各位好，咁咧今次咧就想特別介紹翻咧，剛才我哋喺 Facebook 咧登上去咧話美國而家瘋傳嘅一個神奇眼袋膏啦。咁咧佢叫做 Instantly Asians 咧，就係一盒裝咁樣細細盒咁樣樣嘅。咁咧其實咧喺呢個細細盒裡面咧，就已經裝咗有25支獨立包裝嘅眼袋膏㗎啦。咁樣咧就一支眼袋膏咧，呢度大概係可以用到大概5次左右啦。咁而家咧就我即刻試下用咗去收眼袋嘅功效有幾強烈啦。咁咧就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可能呢個眼袋咧就比較深啲嘅。以前有啲朋友話我有3個眼袋，咁咧佢咧就咁細支嘅啫，咁細支。然之後咧咁就你就擰開佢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後面呢一個頭咧度咧就係可以幫你拍翻咁樣入去。因為每次用完之後咧，大家咧你就要咁樣拋翻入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好快咧就乾咗㗎啦。咁咧就變咗呢支咧就乾咗就用唔到啦。咁咧大家咁你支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咧好似一個膏狀咁樣嘅。咁你支少少份量啦。咁之後等我拋翻埋佢先。咁樣少少咁樣嘅。咁咧大家用之前咧就咁樣捽佢，捽。捽佢就變咗就好似 cream 狀咁嘅東西啦。好，咁大家記住咧，最主要咧嗱，你咧就咁樣 tap 上去，千祈咧就唔好推喎，因為咧你推咧就做唔到嗰個效果噶啦。同埋咧，大家咧 tap 上去嘅時候咧，就唔好 tap 到佢乾嘅。咁咧，盡量咧就係要佢好似半乾濕咁樣啦，就唔完全乾咧就見唔到嗰個效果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咁就搽咗上去之後咧，另外個要訣咧就係如果有風筒咧，就用凍風吹啦。如果冇風筒咧，因為而家拍片咁樣就咁吹乾佢，極速咁樣吹乾佢。咁咧，其實你呢個期間咧就唔好有任何嘅面部表情啦。最好咧就好似普通平時嘅，即係好木獨嘅表情就 O K 㗎啦。同埋咧，而家咧會咧 feel 到咧呢度咧有好緊收緊嘅感覺嘅，會就好似真係幫你掹住咗呢一個眼袋咁樣嘅感覺。咁至於呢支嘢咧，咁主要咧個成分咧就係有水啦，有一啲 minerals 喺裡面啦，有啲維他命喺裡面啦，同埋其中係有一個 Botox 嘅裡面嘅一個成分喺裡面嘅。咁所以咧佢咧就會令到你咧即時覺得呢度咧係好緊。我而家 feel 到個，大家睇到嘛？大家睇唔睇到？feel 到收緊嘅感覺啦，唔好有任何眼部表情，因為咧就會見到一個紋嘅。而家我 feel 到就喺呢度咯，好緊。咁所以但係而家如果大家要化妝嘅話咧，咁佢點樣用咧？你就首先搽咗個 base 先啦，最緊要搽咗個 base 之後，先至搽呢一個神奇眼袋膏喺呢一個要收即係要去紋嘅地方啦。例如你呢度可能有個疤痕，有個凹咗落去嘅，咁你都可以搽落去咁樣樣咯。咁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冇？我而家係 feel 到呢度超級緊，咁樣。同頭先有冇分別？好緊。係啦，咁咧呢支神奇眼袋膏咧係可以維持大概6至8個小時嘅。咁咧你就每次記住要用完之後拍翻埋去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用完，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啦，或者咧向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嗰度咧，咁就 inbox 我哋問翻點樣可以買啦。咁我哋門市咧都會有少量嘅現貨可以俾大家購買嘅。咁如果想大家試下一支細支試下嘅話咧，咁絕對歡迎大家。咁得閒就去我哋嘅 Facebook 度睇下我哋啦。大家睇到冇？見唔見到個分別？